咁而家咧我哋就翻嚟啦。咁我哋今次咧要拍翻條 sales squishy 嘅片啦，即係咧啲 squishy 已經喺度好耐啦，之後同埋都好想清咗佢啦，因為真係退坑啊，真係唔想再留喺個 squishy 坑度。即係而家我覺得退坑啦，咁而家就 sell 翻啲 squishy 先啦。咁如果你睇啱嘅話咧，你就可以喺下邊啦 comment 嗰度啦，就留翻你個電話號碼同埋你想要嘅貨品啦。好啦，咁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咧就一粒唔知乜嘢啦，凍啦。我呢度係有少少暗啊，因為上面部電腦遮住咗。咁係啦，唔好意思啦。咁好啦，首先咧就有呢個，其實都爆晒 crash， 買翻嚟佢話全新，但係唔知點解有 crash 啊。咁唔緊要啦，咁呢粒我都唔知收幾多錢好啦。咁因為你揾我，咁再唔係我當 extra 俾你算，因為真係唔想要。係啦，就係呢個。咁第二樣嘢咧，其實我好中意牛角包，但我都係要 sell，我真係唔想嘈啦再。咁之後就呢個牛角包啦，係 Uncle Nick 嘅。咁其實都幾 squishy，都係 Uncle Nick 牛角包嚟講嚇。咁呢個底就冇乜 crash 嘅。哎呀，個 iPad 影得好渣成件事。咁呢度有啲 crash 啦，咁就應該都冇乜問題㗎啦。咁呢個就有 original packaging 嘅，係啦。咁但我收埋咗啦，遲啲先至你要先攞翻出嚟賣俾你啦。咁呢個就 sell 翻佢，sell 幾多好啊 ？sell 買翻嚟就買90嘅，咁而家 sell 翻去80啦，因為有啲 cracks 係啦。咁之後咧就有啲排殘啦，而嗰個label 嗰啲全部唔見晒，得翻啲4粒殘，入邊張紙又唔見咗啦，個 tag 又唔見咗，呢個之前黐嘅價錢牌係啦。咁之前 set 咗，咁係每一粒都唔同嘅。都真係好特別咯，4粒都即係4粒都唔同。咁之前就諗住 sell 50，咁而家做翻個優惠啦，45啦。咁呢張我等咗先，咁就而家收費45蚊。係啦，咁咧之後咧就有2個派鈔俾人抽咗。好啦，咁之後就有呢個嘅熊仔餅啦。咁佢呢度有個生產問題嘅，係啦，咁就呢啲位我都唔知咩。係啦，咁佢就係 no crash no defect 啦。咁呢個個 license 有 tag 同埋有 original packaging 嘅，我都係收埋咗，咁你要先至俾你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歐喺筆袋做個小掛飾其實都唔錯，因為佢其實好靚咯。咁之後咧就有就有2粒 peach 啦，係勁 so nice 喎，係啦，特別係呢粒啦，超級 so nice。咁我較快鏡真係較快鏡，佢都唔會快咗，因為跟住上翻嚟啦。咁但係呢度咧就有啲污糟啦，同埋呢度就，唉，有缺陷啦。咁就應該都冇其他地方有事啦，但係佢真係勁 so nice。好啦，我哋要擺佢一陣，等佢升下先。咁之後呢粒都係啦，呢度有啲屎啊，有啲屎，好大隻 defect。咁呢個係冇污糟過嘅，咁但係咧呢個就好似冇嗰粒升得咁慢咯，即係冇嗰粒咁 squishy 咯。但係我就好中意。咁呢2個嘅我將佢勁晒毒，同埋好香嘅佢哋。嘿，唔好再諗啦！我哋之後咧就仲有睇下先，我 sell 到亂晒啦啲嘢。好啦，咁拍住呢條 comeback 嘅片先啦，因為我都黐線，仲有幾粒 squishy 喺度，唔肯拍。就呢度啦，呢個袋係佢開始俾我。有呢幾粒啫喱狀嘅貓爪啊，呢個即貓爪啦。咁佢入邊肉球係啫喱狀，咁呢度有個 license 啦。入邊仲有個 original packaging，唔知點解喺度。咁呢度有條繩，咁呢個 sell 佢，我全部唔記得講價錢。呢個 sell 費25，唔使俾 sell 25。咁之後咧，呢2粒套就揾我再講。當然所有嘢都可以啦，因為我真係勁想清咗佢哋嘅。咁之後咧就有呢度，咁就25啦，都係啦，25啦。咁仲有呢個嘅摩特嗰邊牛角包啦，咁佢有個 tag 嘅，個 tag 有咗收埋咗，但係呢個牛角包真係勁靚啦，係啦，佢係 full 到啦。OK， 咁就其實都好好練啊，因為練落去個 texture 都唔錯，但係就睇到啦 full of defect， 有個底好多 crash。咁呢個都係我 WhatsApp 咗你再講價錢啦。其實我 sell 所有嘢都係可以，其實都唔係好多，因為仲有另外一袋喺另外唔係喺度度。咁但係我分開第2條片嚟拍啦。咁之後咧呢個蘋果拎住個蘋果啦，係咁樣有啲甩皮啦。咁之後咧就有呢個嘅呢個甩皮都係甩皮。之後呢度咧有條大啲 fat 啦，勁大條啦。咁之後咧就都呢度有啲類似 craft 嘅嘢啦。咁呢度都冇乜嘢啊，呢度都有。我唔知點解係咁多問題嘅，有個 license 有條繩original packaging 同埋個係點啊？同埋個蘋果一定爛咗嘅。咁係啦，咁今次 sell 住咁多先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唔係下次第2條片再見啦。因為唉我唔想第2條片再繼續
啦，而家就share 住咁多先啦。第二條片會有好多浪妹嚟嘅，係啊，咁就第二條片再見啦。咁你哋記得中意嘅就可以就中意咧，就喺下邊留低你個 WhatsApp number， 你嘅電話號碼，方便我 WhatsApp 你，同埋講低你想要乜嘢 speech 啦。好啦，就係咁啦。咁我哋 part 2啊，下條片啊，唔知有幾多 part 喎。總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